time between 嘅就係6分鐘啦，做唔做到？所以今日喺下邊做 exponential，你作出嚟嗰個新嘅 y 就會等於6，好唔 OK？嗱，做得係咯，可唔可以啊？嗱，呢個就係個轉換啊，正有 s， 正就係個轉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個位先至做所謂要 x 細過等於8。咁所以用翻條 equation 啫，變成1減 e 嘅負8 over 6。咁你就應該可以計到個答案，叫做0.7364啦。咁當然啦，夠 solution 當我計啱啦，有冇問題？嗱，咁所以咧呢條題目咧特登揀出嚟嘅，佢其實就係正一個最常做嘅兩個嘅調換啦。OK，個置換啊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OK，可唔可以？呢個就係中間佢個置換，究竟點樣去轉 ？OK，嗱，點解佢俾 Poisson 隨時可以轉咗落去做exponential？呢個就係中間個交替嘅轉換方法。OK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條題 example 呢條past wave 出得非常之好。OK，可唔可以？好嗱，先俾個機會大家先。如果我講到咁，有冇問題？有冇對頭先個轉換有嘢想問？你可以問咗先。冇，我哋就繼續勇敢落去打怪噶啦。